簫鼓聲中，邊緣回望。咁就即係相信大家都知啦，我最近過咗60歲啦，咁就係其實就係話，我從來冇慶祝過大型慶祝過生日嘅。我係60年來都冇慶祝過喎，其實係，即係至多都係即係1圍2圍嘅啫喎，即係咁樣樣係請至親朋友食飯嘅啫。咁尤其是即係佢今年60歲咁樣，我其實就係話。係咪應該慶祝咧？咁我都猶豫咗。即係都叫大壽咯，花甲咯。喂，人生至多得一次嘅啫，即係因為你開始今年有幾丑啊嘛，又係幾丑，就係我出世嗰年嗰個甲子啊嘛，咁就同阿蕭定一隻狗一齊咯，佢隻狗又係今年幾丑出世，點解爭咗60年啫？咁巧啊！咁巧，細佬都係出世噶嘛，傻仔你嘅真係記得，狗啊更加多，真係。幾白啊！點啊？咁咪特登教啱住啱啊！唔怪你最近好似細蚊仔咁啦，講嘅花甲又開始由1歲開始噶嘛。係咯。咁啊點解咧？第一就係話，即係呢一個阿蕭定一就年年都慶祝㗎，佢年年都盛大慶祝㗎，我從來都冇盛大慶祝過㗎。你有講過3日㗎嘛？好似話係啊，佢慶祝3日嘅，好犀利。咁佢要聽下我點解唔慶祝咯，即係咁樣。第一，其實最重要嗰樣嘢就係我覺得冇乜嘢值得慶祝。咁尤其是今年結果唔慶祝，我一定要翻我屋企食飯，因為我媽咪唔肯出街㗎嘛。咁你生日你媽咪唔喺度，有咩意思咧？即係咁樣係。生日冇難節嚟嘅，係冇難啊嘛，即係母親蒙難。同埋呢件事其實係你同你媽咪2個人嘅事。係最緊要就係我哋2個嘛，所以我媽咪唔喺度唔得㗎，所以一定要翻屋企食飯嘅，即係呢個，即係叫晒我啲姊妹嚟啫嘛，即係咁樣係。咁就佢哋整咗個蛋糕啦，當然就係公司啲同事就係另外就係咁樣。好大個嚟講。嗰個香港人網嘅蛋糕啦咁啊。明白。咁就係其實 in reflection， 我係。personally 嘅事係從來未試過盛大慶祝，包括2次結婚在內，嫁女在內，至多都係10圍8圍咁，合理啊，咁就係請得人最多就係公司噶啦，公司嗰陣時係請。即係上市咁就40-50圍喺君悅，咁就係即係，但係每年 annual dinner 97年去到盡係80圍，即係咁樣樣，即係我哋公司員工係，香港嘅人。點解會？即係你因為係公事上一定要咁做。唔係咁，你而家變靚啲都係㗎，每年就到咗年尾，一定要所有員工。就係一齊食一餐，大家開心下，做咗1年啦。然後咧就將嗰啲遲到嗰啲錢咧，就係整晒嘢嚟抽獎。咁其中 contribution 最多嗰個阿 Mark 嚟嘅，以前永遠都係嘛咁就心病待定俾人哋抽翻啲啊哥。以前阿姚又犀利啦，即係阿姚可以即係輸咗幾架單車俾佢啦。手提單車好貴啊哥，即係1個月唔翻工10幾日，佢哋交埋啲錢啦。咁公司唔會袋咗你呢啲錢噶嘛，就係抽獎抽翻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咁。阿 Dorothy 都唔少，阿 Dorothy 都唔少，即係好 Q 離譜嘅，啲有前路係即係人工嚟㗎。係啲年起碼送翻個相架俾佢，獎人工啊哥。咁就點解咁樣咧？第一就係即係嗰啲唔係，第一就係因為我唔係好中意熱鬧嘅，其實係。我唔係好中意熱鬧，我係中意即係10個8個。老友至多係咁樣樣，你去到即係100幾人，我都唔知做乜嘢，即係做到幾百、1000幾百人，我都唔知喺度做乜嘢，即係咁樣係，即係變咗係好，即係喺一個人群中，你係覺得反而係覺得即係好孤獨嘅，即係咁樣好孤寂嘅，即係唔係好舒服嘅，我係。咁呢個係一個原因啦。第二就係去翻生日都點嘅覺得，喂，我冇乜成就喎，唔值得慶祝，即係咁樣，值得紀念喎，呢樣嘢係即係咁樣係。即係你係，即係你呢一輪呢一年，你係有啲重大嘅成就，你覺得係要 memorable， 咁你咪即係慶祝多啲咯，即係咁樣係。咁而家就係即係我都話結果就係
今年，但係60大壽就要送啲禮物俾自己啊，咁咪就係啲錢用晒喺人網度㗎啦。人網嘅玩具，唔係做新玩具，做71度啦。新玩具呢鑊嘢大鑊呢鑊嘢，越玩越大喎！而家唔係越玩越縮喎，好大件事啊！大佬而家當係細蚊仔玩新玩具喎。即係咁我就講翻，即係由呢點講翻，即係奢侈啦，即係你即係諗翻嚟講，即係其實就係話，我固然係冇有啲人咁慳儉，但係我亦都係好少奢侈嘅，即係非常少奢侈嘅時候。你點樣解奢侈咧？不如你講講，因為有個定義。嗱，第一有我朋友話：喂，你睇下我其實最奢侈係咩咧？最奢侈就係有隻遊艇，曾經訂過一隻70-80尺嘅遊艇，1000幾萬，結果就冇嚟到。點解？因為嗰嘢即係退翻訂俾我哋，唔肯賣俾我哋，即係二手嘅。嗰、個係 Ferrari 嘅老細。哦 ，Ferrari 嘅老細。佢最後突然間改變咗主意，唔肯賣俾我哋，去意大利買咗，即係咁樣係。咁你住屋嗰啲就唔算啦，因為佢係結果係賺咗錢收場啊嘛，即係咁樣係。嗰陣時97年住間屋係即係1萬尺嘅，咁但係即係嗰陣時家用70-80萬嘅，最奢侈就係個情況就係咁啦。即係你個維持家計。係啊，咁就係因為即係有5-6個司機噶嘛，即係嗰陣時。明白。咁就係即係70-80萬一個月，1000萬一年，即係咁係最 maximum 嘅時間，即係咁樣。咁我有幾樣嘢，我第一我唔着靚衫。唔 care 着靚衫，明白。我唔 care 揸車，就係最奢侈就係都係96-97年嗰時買2架 Benz 500 SEL， 即係咁樣。咁結果就係我後來決定以後永遠都唔再買 Benz 啊嘛，即係嗰陣時4架 Benz之後，原來俾架水浸咗喺個地牢度，一浸咗咧，呢個去整啦，冚家產啦。要整100幾萬，仲貴，等於買嗰架新車，你知唔知啊？喂，俾水浸咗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咁啊係喎，有啲救翻個病人係難啲嘅喎，令個人出身好容易嘅啫。咁樣就係即係4架 Benz 浸咗喎，結果咧就要整200-300萬喎，即係咁樣。咁你就決定唔買呢個？以後買日本車你又？咁我就即係打電話去鬧人夫個經理。我話你如果咁咧，我就開記者招待會。你呢啲咧，簡直就叫老屈，即係浸一浸嘅，即係你知唔知啊？因為咧嗰陣時咧，嗰啲 Benz 咧出邊嗰啲人唔識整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已經開始全面電子化，你拎住個密碼，你知唔知啊？知而家係啊，而家全部整車就咁啦。唔係佢都整唔 Q 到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你而家即係叫屈我啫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獨市生意啦。咁即係以前我一路都係10幾年都係。坐 Benz 就因為嗰陣時 Benz 好似勞力士咁，你賣翻出去值錢噶嘛。明白。其他一落地就唔值錢啦。而家開始 Benz 唔值錢啊嘛。保值啊，保值。我發現哇！如果而家以前咧就 Benz 咧，你可以拎出街度整噶嘛。而家 Benz 唔能夠拎出街度整，拎翻去人夫整，咁咪即係任佢劏咯。咁以後咧就唔買 Benz 啦。咁你價格而家好多車都係要原廠整喎，因為佢而家電腦化咗、電子化咗。但係而家唔使咁貴啊！而家又唔貴喎，即係第一就係必然係買日本車啦。於是就撈起上嚟咧，下次就整一架 President 日本車就唔 Q 使整噶嘛，日本車買個價機會好 Q 細噶嘛，你知唔知啊？日本車真係整少好多噶日本車。咁而家最好嘅呢幾年就係全部係坐咩保姆車。個個咧坐保姆車，有平等啊！係啊，周街保姆車，周街大家都坐保姆車，即係咁樣。咁就係即係。咁你講咗醫啦、食啦，食你就又唔係好計較噶啦。我唔係好計較喎，即係大家睇到都成日見到我都食飯。衣食住行你都唔計較啦，即使而家。係啊，我而家唔計較。講就講。係啊，咁最緊要就係即係話，而家話即係最高興就係搞事咯，佢哋話我係。係啊，你而家係即係等於即係你而家係一個好大嘅嗜好啊！呢個你即係好似人哋諗着咁個諗嚟第二樣嘢大啲嘅嘢咁解。嗱，真係成日諗下點樣去整啊 TVB。咁首先第一就係而家我聲明在先喎，我又唔係想做電視，我絕對唔會做電視呢咁嘅日落行嘅業，同埋即係咁辛苦做 Q 嚟做乜嘢先得㗎？
我即係我想請教你小生，其實你即係喺呢個麗的嗰陣時打得佢哋咁辛苦，你係咪好開心咧嗰陣時？開心係你不如講過，因為其實同你而家講，你話你對衣食住行都唔係好着重啊。當然我知過你賺過錢，你都好曾經好俾心機揾錢啦，咁就冇咗啦，後尾即係有個大部分財富都冇咗。其實你覺得嗰陣時係咪你人生裏邊一個好合意嘅時候？呢個唔係我去講㗎，即係最後啲人認為係點樣樣嘅。但係你自己感覺啦，即係話你嗰陣時又去翻工，即係有個 target 嗱，我咁啊打到個仆喺度㗎啦。呢個即係你嗰陣時，佢好似一個即係如果以活水咁，如果以個人嘅出風頭同埋威嚟講咧，係電視時期係最威嘅。因為我電視時期之後咧，變咗電影時期咧，我就唔企喺第一線㗎啦。其實係但係嗰陣時，因為我都記得，我唔識你嗰陣時候，我知道你報新聞咁樣，唔記得咗啦。即係咁樣日日去打佢哋，即係個藥台嗰度打佢哋，其實同你今日去打無線係有異曲同工之妙，即係話知其不可為而為之。你當然你嗰個你嗰個把刀好大啦，即係有人 back up 你咧，定嗰個財團 back up 你啦。即係其實我咁今日譬如我哋挑戰 TVB 咁，即係我哋可以咁講話，即係連大衛都比唔上喎，即係冇資格做大衛喎，即係對 TVB 嚟講係。係啊，佢話即係更加難啦，可以講。所以其實嗰個遊戲嘅性質更加高啦。咁呢個其中有一部分就因為我去到而家呢咁嘅年紀，呢個就叫即係孔子所謂即係從心所欲而不逾軌啊嘛。第一就係話你冇乜嘢要求，所以咧亦都冇乜嘢驚，即係咁樣。有驚嘅少。第二咧，你就可以亂 Q 咁做。啲人都原諒你嘅，去到我咁嘅啲嘢，佢講啲嘢咧，啲人係容易識好多嘅。即係更老好似韓生更可以夠噏咁。佢年紀大咧係有權夠噏。而家你喺新聞上面見到，而家你僆仔講咧就俾人哋叫數你咧。啱，係咪啊？韓生呢個意思，你係老氣橫秋，你講嘢真係你有吹脹你咩？而家真係。喂，你啲傳媒想訪問你，因為具娛樂性啊嘛。實好笑啊嘛！你見成龍講錯嘢嗰啲都即刻訪問你嘅係咪先？係，因為啲後生仔唔敢講。啲後生仔講就俾人哋窒啦嘛，你都冇乜份量，都冇乜份量。即係呢個係即係人生好公平啦。到你即係年紀老嗰陣時，你多經歷多咩？你講嘅嘢就係差唔多中咯。有啲後生仔係因為因民而造成㗎嘛。即係譬如我淨係聽嗰位講嘅就係因為佢睇咗本書。佢講嗰本書，我唔係淨係講睇本書嘅，即係大部分，因為即係好多年學生都睇咗本書，嗰本書係咁樣，佢覺得都係天下無敵㗎啦咁樣講。如果你一個人老咗，你就係你似融合咗你，即係 bingo 㗎啦，即係可能唔冰啦，但係你即係已經係順漏咗好多，即係你覺得係好有信心，同埋你即係融匯咗喺度啦嘛。呢個係即係後生仔係唔會有。係咪叫做無招勝有招咧？唔係，即係變咗第一咁，同埋我知道清楚自己好多嘛。即係第一就係話，喂，我又唔會去做電視，我又唔會去從政。你話我攞政治credit 冇用，因為我都唔會去 run。你睇住我係唔會去 run 任何。咁都唔係嘅，你譬如間呢個董建華出翻嚟選特首，你應該睇天下。又再唔係咁，唔係我自己。佢下一幕係咪去針對梁振英咧？報名佢真係大鑊喎！真係你就係集住歌俾我諗住，真係佢最有機會暗殺你就係佢而家。佢突然間你話出去報名咁樣，又針對住佢講嘢，仲大力當個無線跳呢個嘢。佢 office 好近我。打咗你啊哥！佢集成嘅。喺集成係啊。喂，你做更加個大嘅 mission 啊！喂，真係話哥，嗰陣時寫本《香港的命運》，你就當下集就係香港的命運與梁振英駁火。而家就時機太早啊！即係遲啲，如果你做一個運動爆出嚟啊！你整20-30萬人簽名去反對梁振英做特首，佢一定做唔到。唔係你都好，因為有一班人係死同佢死過嘅話，北京一定考慮呢樣嘢。一定係，因為北京其實唔係呢張牌，唔係呢張牌反咗出嚟㗎啦，呢張牌反咗出嚟，一定有人咁做。不過你係有機會，你即係可能俾你一棍拗做佢，因為佢自己個人辯才好好㗎嘛。係啊，其實佢幾個裏邊嘅辯才最好添。可以講，
喂，你出嚟搞佢，連嗰啲電材都冇埋，屌真係死緊。今日傾到啲正經嘢出嚟啫。喂，真係唔係講笑啊！喂，我都支持佢選。喂，阿哥咩阿哥？當馬廣告都好。哇，明係搞你嘅啫。唔係就好似即係當年呢個梁家傑出嚟選，但係佢將佢當真係選舉，其實佢應該成日策略就話，我就根本就唔係為咗去選特首嘅，我就為咗要同你辯論啫嘛。係。而且好似嗰個咩 Clinton 嗰個 Perot 咁就攞10幾個票，10幾個 percent 就攞咗阿布殊。冇啊！你命啊！辯論大會你一企上去就講人網又係。今日李安妮即係都講係香港人網嘅。係啊，老實講，如果啲候選人真係驚我哋，因為你唔想贏啊嘛，你唔使贏啊嘛，不過真係擇葉飛花皆能傷人㗎，嗰啲你唔想贏，你唔使贏啊哥，你去死得㗎嘛。有諗啊，蕭生，你有幾大？你話你真係越嚟越多嘢做啊！係又要搞啊，嗱搞梁振英冇問題，又搞 TV，又講李嘉誠呢又封神榜啊！大佬講完李嘉誠講黎子，哇！你好開心啊！而家真係喺度封神，差唔多啦喎。拜拜。聽完節目有啲我。